今日我打算去華強北，我選擇咗過關嘅口岸就係福田口岸過關。乘車嘅路線都好簡單，由福田口岸站乘搭去會展中心，再轉乘1號線到華強路地鐵站。落車之後，我哋上返路面係選擇 A 出口。上返路面之後，我哋沿路直走轉左，之後我哋就會見到一條華強北嘅夜市步行街。我喺度行下行下，聽到，咦，原來有人喺度彈緊鋼琴噃，咁我就企喺度欣賞咗一陣。行返出去，我哋嘅左手邊就係華強電子世界啦。呢個商場嘅入邊，大多數都係賣緊電子零件產品嘅地方。去到第2層啦，行咗大約2分鐘，我哋就會見到有一間維修電腦嘅電腦鋪，另外一邊有影印機。行返出去會見到少量售賣手提電腦嘅鋪頭。我大約幾年前都有嚟過呢邊整手機，因為部手機跌咗落泥凼，維修好都係300至400蚊左右。即係呢隻係可以去到99蚊。係冇錯。其他呢？其他嘅話有仲有呢部啊，199，買1送1。6到7個小時。哦，仲要買1送1。係冇錯。6到7個小時。中電也沒事，只要默契。入邊可以有啲咩功能咁樣？啊？有啲咩功能咁樣？出心跳啊，睡眠咯，運動計步啊，藍牙電話都得嘅，支付寶都有。咁如果我搭地鐵啊，各樣嗰啲係可唔可以都？呢啲冇。你搭埋地鐵卡去，好似呢啲先有。哦。唔係呢部，呢啲先有。地下呢一層都有一間好細間嘅精品店。我喺呢度行咗一個圈，發覺都冇乜特別，之後我就上咗去另外一層。呢度嘅樓層都算幾高，足夠我可以行足大半日。直行我就見到有一間賣潮流耳機嘅鋪頭，另外一邊有售賣 CCTV 同對講機，呢度仲有啲無人機。原來呢一層都有一間精品店，佢哋有售賣啲座台燈啦、模型嘅公仔，同埋小朋友玩嘅玩具。另一邊仲有少量嘅音箱，仲有 DJI 嘅專賣店，
無人機專賣店。咦？呢邊有部好大部喎，我諗都帶唔到返香港㗎喇。其實我今日有私心，特登上嚟呢度買無線磁力充電寶嘅。佢呢一間店都有賣唔同嘅手機配件，同好多唔同嘅古靈精怪嘅耳機。佢呢個層架上邊都有賣唔同手機配件㗎。到最尾我都有戰利品攞走。行返出去，我仲見到有啲方便收藏嘅球，我仲玩咗一陣。呢一邊有一啲好別緻嘅電腦主機，仲有二手相機店。仲有不同種類嘅專業攝影器材，手機車充。我之後都買咗一個仿製嘅風筒，之後老闆娘仲示範吹頭添。佢吹完之後，仲輕輕幫我吹咗一下。風力真係好強嘅。到最後成功課金走人，我叫老闆娘試一試個風筒，試下啲風力如何。點不知真係好強勁啊！到最後發現有間小米商店，我都行咗入去望望睇下有啲咩新科技嘅產品，大致上就係呢啲。到最後我行咗落去地下商業街揾嘢食意圖。大集團我就唔講啦，因為大家都知道。咁我就影一影其他鋪頭嘅餐牌俾大家參考一下啦。之後我就選擇咗呢一間雲味館，食呢個土雞米線。佢呢度嘅米線個份量都算幾多，夠我飽肚。可能我細食啦，我仲嗌咗一杯米漿。佢哋會有啲配菜可以畀你任揀。食飽飽，當然喺個商場入邊行一行，幫助下消化啦。行咗一陣，我發現有一間味千拉麵，相信大家都好熟悉。到最後可以嚟中國體育彩票買返張彩票，碰一碰運氣。